啱呢度又有樓價睇咯喎，東銀廣場哇520萬，係冇錯，嗰度好靚嘅，盤龍花園45平方118啊，呢度都唔平嘅喎，同埋仲有萬壽雅苑，哇都400幾，時呢個豬潤粥都到咗啦，咁咧嘢就未食啦，有個地方咧不得不提嘅就係佢哋用嘅餐具咧都係呢種不鏽鋼，夠環保，我最中意就係咁嘅狀態。番禺嗰啲咧好食有歸好食，份量夠大係佢優勢。但係咧佢啲做法係唔同嘅，就算我話唔抵食，大家都唔信啦。你幾多叔叔阿姨老街坊喺度就知道啦。咁附近仲有一間喺前邊嘅，但係呢間咧我就已經留意咗好耐，想試好耐嘅。各位觀眾早晨啊！而家朝頭早啱啱過咗8點半，咁我所在位置前進路呢度應該算係。咁今集影片係咁嘅，上星期我曾經去拍攝過一集，幫觀眾揾46中學嘅影片啦。亦都會有另一位觀眾就留咗言，話可唔可以去萬壽路睇下咁當然可以啦。都係嗰句啦，今集影片係我自己一個人拍攝嘅。我又未食早餐，而家我先去萬壽路嗰度，一路揾觀眾住過嘅地方，一路就揾嘢食。如果行完萬壽路嘅話，我可能會去往基立夏道，即係萬松苑市場嗰個方向咯。喺我右邊咧就係曉港公園啦。咁萬壽路咧有個地方比較得意嘅就係其實佢附近冇乜地鐵站㗎。不過最近嘅咧係曉港地鐵站，又或者事業宮，同埋喺我手頭上嘅資料裏邊咧，亦都睇唔到佢將會興建地鐵站嘅。附近咧包括曉港公園都係啦嚇，係好有生活氣息㗎。但係咧就唔知點解冇地鐵站，或者因為近曉港公園站吧。今朝我屋企過嚟嘅時候，我都考慮咗好耐，究竟係坐地鐵好啊，定係坐巴士好？因為坐巴士咧，我屋企嗰邊又整路啊，所以啲巴士會兜嚟兜去。如果換咗以前嘅話，就梗係坐546巴士嘅。但係坐地鐵啦，哇，兜到啊，真係人都癲啊！我係用咗足足1個鐘頭先嚟得到呢度。但係如果揸車嘅話，唔塞車嘅前提之下咧，大概20分鐘左右就到得到。而家係朝頭早8點42分，咁好多人咧就趕住返工啊，踩住佢哋心愛嘅單車啦，又或者共享單車。至於銀行啊，好多叔叔阿姨啊等住佢開門啦。我記得以前呢度都係有茶飲嘅，不過咧我就更想返入去萬壽路裏邊揾早餐食嘅，因為我知道裏邊有幾間早餐檔咧係超級便宜的。呢度又有呢間係好嘢嚟啊，又平又靚，恒寶大酒樓。但係佢唔喺恒寶廣場嗰度嘅噃。不過今日得我自己一個人就冇必要飲茶啦嚇，快啲去揾到觀眾住過嘅地方好過。於鏡頭正前方一路過去就係翻過去越秀區咧，通常我哋會稱之為河北嘅一個地方啦，即係珠江河北。前邊咧就係海印橋啊，一過去咧就係大沙頭咯。呢度咧就叫東曉路啦。我哋又嚟到萬壽路啦。呢度都有一個好大嘅市場嘅，好似唔止一個添㗎，既有室內又有戶外，好熱鬧嗰種。而家呢個時間段梗係買餸的好時候啦。即係咧，舊年嘅時候啊，應該係今年年初我都唔係好記得啦。曾經同老婆嚟過呢個新明記，就食晚飯的。出品都係唔錯㗎，同埋價錢唔算好離譜咯。呢個附近咧亦都會有好多大型嘅樓盤啊，譬如鏡頭正前方呢個，佢嘅優勢就係近上去內環路啊，出省方便啦嚇。如果有機會都同大家睇下附近樓價嘅。
哦，嗱，嗰啲腸粉檔咪好咯，係咪？行下先啦。至於觀眾要揾嘅咧，就叫萬壽北街二巷，咁啊，亦都有可能叫做素舍新村45號嘅。我哋一路行嗰度揾，可能會先食咗嘢先。嗱，我之前講過啦，係咪好熱鬧啊？好有生活氣息，唯獨差少少嘅就係呢度係比較闊嘅馬路，所以咧車啊係行得比較多嘅。嗱，一早啊買靚燒肉啦，咪朝頭早就新鮮，同埋呢度仲有黃振龍涼茶咁啊，同之前去到芳村見到嘅一樣啦，而家開始係賣臘味啦，一條一條掛晒喺度。呢度係中山風味嘅，隔離咧就勝記嗰啲出品係非常之好食㗎，值得一試嘅。你睇下咁多叔叔阿姨啊、靚仔靚女喺度買就知道啦，係咪？咩有賣下豬肉啊，最平啊帶皮上肉12蚊啫，我見到。咁啊，至於呢邊咧就賣水果，咁啊好似先頭所講咧，係咪好有生活氣息啊？如果我冇記錯，前邊再行前少少就係市場嚟㗎啦，因為今日得我自己一個人，我就不必啦。再嚟，如果上兩集大家有留意我嘅影片嘅話，我哋去嗰個水果批發市場咧，咪見到好多啲橙嘅，咧咪就係咁嚟㗎咯。咁佢哋嗰啲零售商啊，話好高端大嘅呢個名啊，就係咁樣喺嗰度採購咗，然之後咧就將啲貨拉過嚟呢度咪賣咯，咪賺取差價。呢度啲燒臘檔真多啊！同埋之前亦都有觀眾問過嗰啲麵包屋有冇啊？咁嗱，好似面前咁啊，又有一個咯，起點餅屋，即是話嗰啲自己有焗爐嘅餅屋啊，好舊式嗰種啊。咁至於呢個應該係攞貨吧嚇，呢個就肯定唔係啦，平靚正。啱呢度又有樓價睇咯喎，東銀廣場哇520萬，係冇錯，嗰度好靚嘅，盤龍花園45平方118啊，呢度都唔平嘅喎，同埋仲有萬壽雅苑，哇都400幾喎，平嗰啲咧通常都係好似面前呢一種咁嘅舊㗎啦，冇電梯㗎啦，咁啊2萬幾3萬左右啦嚇，都要2萬幾3萬啊，咁如果係嗰啲住宅樓啊，好高嗰種啊，有 lift 嗰種咧，4萬幾5萬，冇電梯都咁貴。如果觀眾要揾嘅萬壽北街咧，其實我已經定到位嘅啦，咁啊就喺仲有400幾米嘅，我哋一路行就一路講啦。原來呢度都有小巴嘅喎嚇。當時我第一次嚟呢個時候咧，都已經被呢度震撼到啊！嗰陣仲係疫情期間，感覺到咧呢度係既會有舊嗰種生活氣息啦，又會有啲靚嘅樓盤啦，咁係幾好嘅。仲有月香雞，好多呢啲咧擺喺路邊賣嘅小販啦嚇，咁啊都係咁噶啦，一路都係有嘅。咁啊呢邊又有好多靚女喺度買衫，好似趁墟咁啊！早一集咧，我哋去番禺趁墟咁啊。跟住風行牛奶咧就變咗係賣呢啲乾貨，咁其實都係佢自己鋪嚟嘅。風行牛奶都有得買嘅，同埋煲湯料，哇！睇嚟咧萬壽路呢度嘅街坊啊，好中意飲湯喎，會唔會係咧？咁多間嘅，我記得之前都係有㗎啦，但好似唔係咁多，好似得1間2間係賣煲湯料嘅啫。話臘腸啊，各種一切都係會有㗎啦。仲有腰果，越南腰果35蚊，會有喺路邊嗰啲所謂嘅走鬼檔啦嚇，又會有室內市場，仲有呢一種超市咁啊！呢啲超市價格都唔係好貴，大家有睇我影片就知啦。我同老婆成日都會買嘅。至於觀眾要揾嘅地方咧，就繼續往前行，同埋我要食嘢嘅地方咧，大概都喺前邊嘅啫。呢度咧粵菜餐廳就不是太多，一個就係先頭
新明基啦，第二個就係啱先我經過嘅一個電影裏邊會出現到嘅社團嘅名啊，新和聯勝啊，就係一模一樣個名。咁同埋前邊呢度仲有一間嘅，喺呢度啦，喺個沐足店下邊叫萬聯購物中心。我每一次經過咧都好留意嘅，萬聯啊嘛，嗰個唔係英超嗰個萬聯喎。呢個皇朝海鮮食府，但係佢似乎好似係冇得飲茶嘅。有得飲茶嘅應該就係我哋先頭經過嘅恆寶大酒樓嘅啫。咁其實我又覺得好奇怪嘅，點解呢度會其實好多長者住啊，叔叔阿姨最中意飲茶噶啦，但係咧唔多嘅喎。嗱，好似呢度咁樣，如果佢有飲茶，佢唔會攞啲牌擋住晒噶嘛，係咪先？咪只有飯市咯。呢度仲有間嘉華，係啊，先頭我都經過，又有一間嘉華。不過就遠啲嘅，海珠區啊，嘉華大多數都係集中喺咁啊，都食過都去過佢哋度飲茶，出品都係唔錯嘅。不過就未嚟過呢間分店。照咁睇咧，而家萬壽路呢度啊，同我同老婆上一次嚟對比咧，又好似熱鬧咗好多，尤其朝頭早、傍晚冇咁熱鬧嘅。咁啊，好多因素啦嚇，我就不展開講啦。但係咧，點解我哋咁少嚟咧？其中一個好大嘅原因就係因為呢度地鐵站唔近啊，真係有點而遠。咁啊揸車咩？我又不是太中意喺市區揸車，為數不多一兩次啦嚇。沙縣市場嗰啲都唔計嘅啦。嗱，呢度就係萬壽路啦。咁啊有好多水果店㗎嘛，同時咧又有好多好似面前呢一種咁咧好舊嘅屋啊！睇下呢啲係咪可以用嚟拍戲嘅？海珠區就揾到不少啊，越秀區已經不多㗎啦。食嘢嘅咧就係呢度展望拉腸，咁啊即係腸粉啦食。咁佢咧係有特價早餐㗎，有粥啦同埋腸粉㗎啦。譬如話套餐1、2、3咁，雞蛋腸魚片粥、雞蛋腸豬肝粥、雞蛋腸豬紅粥，優惠價13蚊。與此同時都仲有好多嘢食嘅尊老日又有㗎噃，勁喎！咁我叫個套餐啦。早餐咧又到咗啦，呢度係一部分嚟嘅啫。咁佢係套餐裡面的雞蛋腸粉啊。與同時呢個豬潤粥都到咗啦。咁咧嘢就未食啦。有個地方咧不得不提嘅就係佢哋用嘅餐具咧都係呢種不鏽鋼，夠環保。咁街坊食堂啦，我先從腸粉開始食起先啦。份量夠多㗎噃，搭住咁㗎噃。足足有2層㗎噃，係咪？又係我最中意嗰種狀態啦。一係咧就好似番禺嗰種上一集食嗰種啊，另外一種咧就廣府呢度呢啲咧，即係廣省城嘅老城區呢啲咧蛋打咗落去嘅，就唔係成隻見到嘅，但係你又要見得翻有落蛋嘅喎。咁有呢個冇揀有肉碎嘅嚇，有葱。咁腸粉又有米香味咧，有時候我哋去到食啲好平嘅咧係冇米香味嘅，佢都係有嘅。同埋豉油都係正常嗰種咯。有冇睇上一集啊？我哋去食嗰碟腸粉咧，番禺嗰個暖記嗰啲，因為做法唔同啊，我唔能夠講話佢唔正宗，而有嗰度番禺嚟嘅。佢嗰啲豉油咧就冇我哋喺老城區市中心食到嗰啲咁甜口啊，嗰隻鹹啲嘅。同樣因為風味各有不同啦，所以老城區嗰啲腸粉其實又相對冇番禺嗰啲食到咁薄嘅，係啊。但係咧最勝在夠米香味同埋食慣啊嘛。通常我哋咧食慣呢啲口味，13蚊呢份早餐，大家又覺得性價比如何咧？粥咧要放涼一下先食得嘅。不過咧，就算我話唔抵食，大家都唔信啦。有幾多叔叔阿姨老街坊喺度就知道咧。咁附近仲有一間喺前邊嘅，
但係呢間咧我就已經留意咗好耐，想試好耐嘅啦。再早啲嚟咧，可能會更多人啦。而家已經差唔多，已經過咗9點啦。嚟翻工之前食個早餐嘅人越嚟越少啦。我繼續食埋一腸粉先。啲葱我最中意就係咁嘅狀態。番禺嗰啲咧好食有歸好食，份量夠大係佢優勢。但係咧佢啲做法係唔同嘅。廣州省城呢啲咧市中心唔好成日講省城，佢係唔會落其他菜，淨係會落葱嘅啫。番禺嗰啲咧仲落芽菜添。分食完之後就到粥，咁有個地方咧我係比較奇怪。豬潤咧同粥咧其實唔係咁容易做得好嘅。豬潤咧係會好容易變老的，呢個又會唔會老咧？我覺得係會，因為俾我擺咗度已經好耐嘅，但係佢都切得夠薄嘅，好爽滑到好似啱啱等落嗰種感覺，也未至於，但係咧唔算老啊。咁點樣算老咧？細個阿媽煮嗰就算老，因為佢怕唔熟啊，同埋阿媽細個我細個嗰陣咧，佢煮嘢唔係好叻嘅啫。佢咧呢個切得夠薄嘅，都唔會話有嗰種老咗嘅豬潤嗰種苦澀味咯，都冇嘅，好輕微，好輕微。所以點解我哋中意出去飲茶咧，好少叫豬潤粥就咁解，好蝦師傅做嘅。一來佢即使煮得好咧，佢又唔會話有味道入到啲粥裏邊，咁啊都係食個爽甜嘅啫，爽口嘅啫。咁佢呢度都可以做得到嘅。同埋大家唔好唔記得，我哋飲茶咧食個粥咧幾平，都要17-8蚊啊嚇，20幾蚊有時都要啊，5支茶樓唔計啊。咁但係呢度咧椰生滾啊，同埋街坊食堂嘅呢啲係。如果作為街坊食堂之中咧，好味呢個啊，而且份量幾多，滿意地我今日又試到呢個展望腸粉啦啊，個名仲好好添。不過食完之後咧，我就再去揾觀眾住嘅地方，好近就喺前邊嘅啫。就食飽啦，接落嚟咧就到揾觀眾住過嘅地方啦。我哋繼續往前行，萬壽北街2巷16號，睇下觀眾所講嘅資料是否正確啦。不過咧，就算唔正確都冇問題嘅，因為咧呢度過去掃社直街都好近嘅，就喺前邊。萬壽北街接壤處。咁啊，我哋而家行緊對面呢度叫興晴軒啊，又係新起嘅噃。有 lift 嘅喎，同埋有呢個中小學課後輔導嘅噃，咁啊仲有人輔導啊嚇，咁啊一邊咧就係好似面前呢種新起嘅有 lift 嘅住宅啦，一邊咧就好似呢邊鏡頭正前方見到呢種舊嘅屋嚟嘅，咁啊所以咧我話呢度有生活氣息就係咁嘅啦。咁啊其實我而家行緊呢度咧已經係叫萬壽北街嘅啦，應該係呢度入去嘅，我哋喺呢度入去。仲要揾嘅係萬壽北街2巷，咁一路行下睇下先啦。我冇印象我有冇曾經嚟過啦嚇，亦都唔排除有可能係呢間屋起嘅時候咧拆咗萬壽北街2巷都唔出奇嘅嚇。我哋一路行一路睇就知啦，都係面前見到呢種，仲有啲係平房，同埋唔係好高個屋嘅喎，但係咧我就仲未見到門牌啊。不過唔緊要，因為萬壽北街咧其實就係鏡頭正前方呢一帶咧，大家係咪諗唔到咧？廣州仲有啲咁舊嘅屋啊？肯定有啦，仲有好多添嘅。咁啊舊到咧連門牌都揾唔到，你睇下上邊嗰啲，先頭我哋經過嗰啲咧已經唔算舊㗎啦。咁啊同埋咧呢啲係有人住嘅喎，呢度叫掃社5巷啊。咁啊呢邊，可能觀眾講嘅係正確嘅噃啊。掃社新村掃社5巷應該差唔多方向嘅，哇！好似入咗一個迷宮咁咯。其實咧，外邊就已經係先後經過嘅大路嚟㗎啦。同埋呢度樹木係非常之多嘅。呢度唔係呢度出翻去咧，就係其實先頭我哋經過嘅大路嚟嘅。咁同埋呢度，呢度又有一個餐廳，我記得啦，我都之前經過嘅。食羊肉㗎。咁啊，而家天氣寒涼啊，食羊肉最好啦。我一路都未揾到門牌喎，行下先啦。嗱，前面見到掃社直街48號，咁
觀眾講嘅咧係掃社新村嚟嘅，咁同掃社直街應該就不同的。譬如好似呢度咁，呢度係寫住掃社直街41號，咁啊亦都唔排除有一個可能咧就係、觀眾會唔會記錯地方？因為點解咧？因為係唔會用掃社新村作為一個路名嘅，就掃社直街就會嗱，好似呢度咁啊，一路行出去已經仲海路噶啦，呢度就係掃社直街。咁我再行多次。睇下呢度有冇，因為觀眾咧係想揾翻呢個叫做萬壽北街二巷嘅，重新再揾過地圖啦。咁其實咧，我而家行緊呢度咧就係萬壽北街嚟嘅咯，但係我真係揾唔到二巷啊。譬如話好似呢度咁啊，裏邊入去咧亦都係萬壽北街。譬如好似先頭我哋食腸粉嗰度嘅對面咧，亦都係萬壽北街、萬壽北社區。咁但係咧二巷我又真係揾唔到嘅噃。啊嗱，萬壽北街36號，一切都有嘅噃。既然係咁，我都再入去睇多次，睇下附近行下。譬如好似面前呢度咁咧，佢又寫住係掃社6巷嘅。因為萬壽北街咧，我估啊應該會唔會對面嘅路咧？但係對面我又見到係寫住萬壽北路喎。咁啊，海珠區嗰啲路名設計咧都係比較奇怪的。我冇一種可能會喺呢度入去咧，我都既然嚟到啦，冇理由唔入去唔得。正想入去嘅時候咧，發現啊，先頭我係喺度食腸粉噶啦，對面個門牌咪寫住萬壽北街咯，但係二巷我真係揾唔到，或者喺呢度行入去睇下。經過多方努力咧，我終於揾到啦。呢個係二巷12號，因為小惠便利倉啊，14號我都揾到噶啦。咁其實咧，原來就喺呢條路仔行入去嘅啫。咁一路行就知噶啦。咁原來咧，真係喺度行去咧，係會經過掃社中街嘅。咁啊喺前邊往右轉就得噶啦。至於左邊咧，就係我先頭提及過嘅起咗嗰棟新樓嗰度咧，我哋會喺呢度往右轉。因為其實行到盡頭已經係二巷嚟嘅啦。即使可能未必揾到觀眾曾經確切住過嗰間屋也好，最起碼知道原來二巷依家變成咁啊，係咪？咁喺鏡頭正前方行過係4巷，我哋會喺呢度往左轉嘅。海珠區嗰啲路咧就係咁噶啦，好彎彎曲曲嘅，冇乜點改造過嘅。呢度過去就應該係二巷啦，因為我係根據手提電話地圖嘅啫。其實咧嗰度咧係有大路的。我睇門牌又寫住掃社中街喎，咁可能觀眾講嘅係啱啊。呢個已經變成咗掃社中街嗱，呢度係4巷啊，咁所以咧好多時候要行入嚟，慢慢先至揾得到嘅。咁啊，繼續行下先啦嚇。咁啊，可能觀眾確切要揾嘅地方都揾唔到㗎啦。但係我可以保證，佢以前喺度曾經喺呢度住過嘅時候咧，應該變化嘅面貌都唔算話好大嘅啫。變化大就唔大啦，但係有好多屋啊都起咗電梯啊嗱，正前方有一個透明嘅，呢度又有一個咁，同埋原來呢度停車都方便嘅喎。呢啲係市政嘅停車位嚟嘅，20幾蚊一日嘅就好抵停㗎嚇。咁而且又夠多咯。咁前邊見到嘅已經係掃社3巷㗎啦。咁話說咧，我以前做工嘅時候咧，喺呢度附近都有個倉庫喎，我哋公司咁就喺呢度附近嘅，好多舊同事咧，夜晚都會喺呢度食宵夜嘅，食糖水啊各種嘅，咁遊行下啦。不過因為佢哋咧係夜晚開工嘅，有養生館咁喎。你睇下前邊呢屋，應該同觀眾喺度住嘅時候咧變化不是太大。而家有部分咧都俾人租咗出去嘅，對面就係我先頭講嘅小惠便利超市啦。不過咧睇上去已經冇開啫噃，係咪？就係呢度啦。至於鏡頭一路行翻過去咧，就已經係內環路嘅一部分。咁嗰度咧係
會過去仲海農學院嘅，我就唔向嗰個方向過，我哋喺呢度過去，順便亦都帶觀眾睇下佢曾經住過嘅地方。呢度叫宿舍一巷啊！即係如果唔係喺度住咧，真係記唔得到咁多。同埋咧，即係我外來啊嚇，我唔喺度住嘅，因為間屋個樣咧睇埋佢咧都差唔多，都係呢一種比較殘殘舊舊。但係你話用唔到咩？又唔算話破敗嗰種感覺咯。咁啊，當然係呢邊呢啲係新啲嘅，右手邊呢度。我往呢個方向行咧，觀眾亦都有提及過，佢話：可唔可以睇下佢曾經讀過小學？嗱，係咁嘅，觀眾所講嘅咧係宿舍直街小學，其實名已經改咗㗎啦。咁喺呢度最近嘅一個小學咧，就叫做前進路小學。嗱，呢度係有寫嘅。咁我哋而家就過埋去，因為咧我會經基立夏道翻過去往市義宮地鐵站嗰個方向嘅。咁我哋又嚟翻呢度，如果喺前邊繼續往前行嘅右邊咧，就係我先頭提及嘅前進路小學。咁啊，其實咧佢就喺萬壽路上邊嘅啫，就係前邊啦。咁啊喺前邊往右轉就可以翻出去基立夏道嗰個方向嘅，就係呢度啦。呢度仲見到佢哋嘅後門嘅，呢度寫住前進路小學的。我相信正如好似先頭所講啊，相信咧就係因為各種合併再合併，所以咧佢係由原先嘅基立夏道小學嘅喎，已經變成前進路小學啦。呢度離前進路好似都幾遠嘅喎，點解會叫前進路小學？譬如好似前邊咁啦，已經咧寫住宿舍直街幾個字啊，大家見唔見到嗰個路牌係咪？咁呢度應該就係以前嘅前進唔係宿舍直街小學嚟㗎啦。咁正門唔喺呢度嘅，喺外邊嘅先頭咧，我哋經過咧嗰個餐廳咧話食羊肉咧就係呢度嘅。平時係食雞嘅，到依家咧就食羊肉咯。都係咁㗎啦，好醒嘅廣州人做生意。至於呢度呢邊係正門。咁前邊咧見到冒緊煙嗰度咧就係廣州一間其中食窩腩腸粉好出名嘅地方嚟。咁我都試過一次，不過當時食嘅時候咧，可能身體有啲不適啊，啱啱見完牙醫啊，咁所以咧食到我嘔咁啊，但係肯定係冇問題嘅。咁多街坊食過都唔嘔我嘔咩？係咪？咁至於學校咧就喺呢度啦。我記得我對上一次嚟嘅時候咧，咁啱係放學啊，好多小朋友喺嗰度食芝麻糊啊，咁講明咧其實人哋出品係好有保證嘅。前邊就係小學啦。喺呢度啦，學校門面唔算話好大嘅，咁先頭就話揾唔到觀眾曾經住過嘅度，唔係好肯定啫。但係呢個幾乎我都可以肯定嘅，因為就喺宿舍直街隔離咁啊。雖然叫前進路小學，咁如果以前係有個名係改過嘅話，好明顯應該係叫做宿舍直街小學啦，就喺呢度啦。咁喺附近咧，又係好似先頭講咁啊，好有生活氣息嘅。嗱，好似面前咧呢啲小食店咁，先頭我亦都考慮過嚟呢一間食嘅。咁啱見到腸粉好似吸引啲喎，咁所以食腸粉嘅。呢度係有糯米飯食的，幾有生活氣息。咁我哋會喺呢個方向行翻過去，穿過真係前進路啦。過去萬松苑嗰個方向，企喺嘅位置咧，基立直街咁啊，一直往前行就係前進路啦。我喺呢邊轉過去嘅。先頭咧，如果我唔喺嗰度食早餐咧，我又有考慮過呢度嘅。呢度睇上去咧就遠離咗我哋要去嘅地方啦。但係咧又係啲老字號啊，仲有油炸鬼啊、老西關傳統甜點啊咁樣嘅喎。同埋隔離仲有間大家樂添，唔係食快餐嘅，係食蠄蟝嘅，唔知呢度仲有冇咧？
有嘅喎，仲有啊嗱，魚膠啊，炸魚膠又有啦，田雞啦，幾好㗎呢間。不過我好少食蠄蟝嘅。至於萬壽路嗰邊咧就少啲粵菜餐廳啊，呢邊就多啦。呢度又有一間，咁啊前邊咧仲有我之前試過嘅城煎餃都係唔錯，不過佢哋好少做早餐嘅。我記得西華路嗰間好似有嘅，但係嗱呢間就冇啦。咁啊大家睇下個關注盤，其實好好食㗎，真好食㗎。城煎餃，佢哋嗰啲冰花煎餃咧超好食嘅。咧喺呢度行出去就係呢個位置啦啊！就係我講過話嘅喺廣州咧，其中一間咧食竹升麵嘅麵好好食嘅一間鋪頭啦。咁佢呢度係其中一間分店，應該係總店嚟㗎我估。咁啊，仲有一間分店喺元村嗰度嘅麵超好食，但係咧就其他一切都不是太好。我先頭所講話用嗰啲不環保的餐具咧，佢就係其中一間啦。但係就麵好食咯，好多老街坊咧就專門過嚟買佢哋啲生麵翻去煮嘅。至於喺呢度過去就係萬松苑市場嘅方向啦。咁喺嗰度一路穿翻出去咧，就可以去到地鐵站的。咁同埋呢個方向行過去咧，其實就兜兜轉轉可以去翻曉港嗰個方向咯嚇。不過都行幾遠㗎嚇，兜過去咯，咁至於我哋依家咧就喺呢度嗰度啦。確認一下路線先嚇，呢度入去就係去宿舍嘅方向，喺呢度一路過去可以去得到萬國廣場同埋前進路，就真係前進路啦。一路行可以去到市義宮地鐵站。如果喺呢度穿翻過去咧，就去得到江南西嘅。咁所以萬松苑咧，萬松苑市場呢度啊，係喺兩個地鐵站嘅中間咯，嗬。我之前都同大家嚟過一次㗎啦，又係一個比較有生活氣息嘅地方嘅。你睇見啊，叔叔阿姨啊，拎住袋餸啊，就知道啦。咁同埋對面都係會有早餐店嘅，又係呢種咧，坐喺路邊食呢種。之前經過一次見到，好多都唔係本地嗰啲街坊食嘅，咁啊，所以啊冇考慮到呢間嘅啫嚇。咁至於呢邊望過去就係萬松苑市場啦。咁一路行落去咧，都仲有好多半戶外嘅市場嘅。咁同埋萬松苑路呢度係單行線，因為實在太窄嗰條路。好多市場一樣啊，最緊要係有燒臘檔。燒臘檔咧可能利錢多啊，所以外邊呢幾個咧都係擺路面地鋪啊，近路面嘅鋪頭嘅，有幾間咧，又有呢個名記啦，呢個未試過。試得多啊，嘉明羊比較多，喺西華路嗰間超抵食嘅。咁啊市場裏邊就唔入去啊，得我一支公去咩去？同埋呢度又有另外一個好大嘅市場，應該叫南村市場，喺度轉過去，喺呢度轉過去嘅。咁但係因為今日得我一個人，我就肯定不去了。嗱，呢度萬松苑市場入去啊，咁佢仲有2樓嘅。講到近地鐵站，一定係萬松苑市場㗎啦，因為隔離仲有南村市場，熱鬧得多。但係如果話講到唔講南村嗰邊啦嚇，淨係講萬松苑市場同埋先頭同埋呢度嘅萬壽路市場比嘅話咧，我覺得嗰邊會熱鬧好多啦。唔知大家覺唔覺得咧？萬松苑市場唔熱鬧嘅原因，好有可能咧，俾南村嗰度嗰啲咧吸走晒啲客源，去喺前邊轉左有嘅。如果大家翻到嚟廣州你中意行下市場喎，咁龍津路市場就肯定係要去睇下嘅，唔買都要去睇下。咁另外一個西華路咧，再嚟如果係講個海珠區咧，一個沙苑，一個南村都係我哋嘅首選。而且咧，南村嗰度咧，上次我哋咪去飲茶嘅，喺江南大道中嗰度飲茶嘅。飲完茶之後咧，老婆走去賣鞋嘅咧，就係喺南村市場裏邊㗎啦。前邊轉左嘅啫。啲咧，我哋會見到好多街坊啊，啱啱買完餸就出嚟，都唔去萬松苑嘅喎。點解咧？好有可能就去咗前邊嗰度嘅啦。咁呢度咧樹木夠多，反而睇上去人就好似唔係好多啊。不過咧，大多數都係拎住一袋菜行出嚟，所以話咧，廣州人冇肉食都得嘅，千祈唔可以冇菜食。因為呢邊都係會有呢啲煲湯料賣嘅，或者唔想行咁遠，亦都可以喺呢度買下啲蔬菜咯。今集影片咧好似全部都係講市場咁啊，係㗎
呢個市場咧，呢度附近啲市場都好得意嘅，因為佢全部係連埋一齊嘅，行不遠又會有一個，行不遠又會有一個。咧，我老婆啊，又係好中意去咧市義宮，我講河南啊嚇，海珠區呢度啊，市義宮啊，硤口市場亦都係好中意，但係嗰度感覺上咧就交通唔算勁方便。如果講到勁方便咧，就真係江南西南村呢度啦。好啦，今集影片亦都到呢度結束啦。幫忙 share 呢條影片俾你嘅朋友，又或者幫我點個 like 咧。如果有你想去拍攝嘅地方，喺我任何一條影片下邊留言俾我，我都會盡快滿足你嘅。咁因為接落嚟咧，拍完呢幾集之後咧，會同太太出遊啊，咁啊所以咧可能又要各自一段時間㗎啦。我會全部記錄低嘅，盡快滿足大家，好唔好？拜拜。